我哋而家煮嘅係美極砵酒蠔，咁啊材料咧就有美國桶蠔4隻，蛋白漿係3兩嘅，豆瓣醬同埋蒜蓉，砵酒，砂糖，同埋美極鮮醬油，每樣少許嘅。生脆盞咧就4個嘅，攞嚟裝翻啲完成咗嘅生蠔嘅。首先我哋用蛋白漿，嗰啲蠔咧就放落蛋白漿度，跟住我哋燒油先啦。又係試一試個油溫，油溫夠猛啦，我哋將砵酒蠔逐隻放落。蠔落晒之後啦，我哋要微生火浸一浸佢，大約浸50秒至到1分鐘左右，時間夠啦。跟住我哋開大火，最後開大火，將入邊剩餘嘅油咧逼翻佢出嚟，咁食落嘅時間咧就唔會咁肥膩，就唔會成口油啦。見到佢金黃色啦，夠脆、夠香、夠硬啦。好，然後我哋留起佢，跟住我哋較汁啦。炸好蠔之後咧，然後豆瓣醬同埋蒜蓉起鑊，煮香佢，聞到豆瓣醬嘅香味，然後加入2湯少許砵酒、美極鮮醬油少許。最後加入砂糖少許，埋芡，最後落少麻油。好，我哋將炸好咗嘅蠔咧，逐隻放落去生脆盞入邊，然後剛才煮好咗嘅汁咧，就淋翻上面，咁要留意我哋煮個汁咧，一定要夠結緊少少，如果唔係咧就好快食落個蠔嗰度咧，就唔會脆噶啦。呢個就係完成咗嘅美極砵酒蠔啦。